Hello，大家好啊！歡迎嚟到 Terrana 嘅 YouTube Channel。咁我上一次呢，就同大家講咗我會搬啦，咁我終於都搬咗啦。我而家直頭係搬咗國家，唔係搬屋咁簡單。我已經換咗一個國家，即係之前我就喺歐洲啦。咁我而家呢，就係一個天氣完全相反嘅一個地方。我係一個陽光與海灘嘅一個國家。即係好開心啊！其實，因為我覺得呢一度好舒服，好舒服，好舒服。即係夜晚會見到好多星星啦。跟住我都啱啱嚟咗幾日咋，其實，但我已經去咗3個沙灘啦。咁嚟緊呢嗰個陣間嗰段冥想嘅片呢，你哋都會見到，就係我親自喺沙灘嗰度拍嘅。咁所以都可能你哋會聽到啲風聲咁樣咯。咁好啦，咁今日嘅主題呢，就係睇下分咗手嘅大家會唔會復合。對方點樣睇？對方對你嘅感覺係點？對方會唔會做主動？同埋最後會唔會真係可以復合得到呢？好，咁而家呢，大家可以跟我一齊去做一個簡單嘅靜心冥想先。咁大家先眯埋眼啦，聽住呢一個海浪聲，放鬆全身，保持呼吸。隨住你每一下嘅呼吸，放鬆一啲本身緊嘅位置。咁特別留意一下啦，眉毛啊、額頭啊、膊頭啊，有冇放鬆呢？隨住你嘅呼氣放鬆膊頭，隨住你嘅呼氣放鬆額頭，隨住你嘅呼氣放鬆全身，繼續保持咁樣嘅節奏。當你準備好嘅時候，你就可以慢慢睜開你嘅眼睛。揀一組你最有感覺嘅牌組，然後去 description 嘅 timestamp 嗰度直接撳你嘅牌組嚟睇。如果對於超過一個選項有感覺呢，可以兩組都聽晒，可能兩組都會有宇宙想俾你知道嘅信息嘅。咁我哋而家揀牌組，跟住就開始啦。Hello， 1號嘅朋友，你哋好啊！咁我哋呢，首先呢 check 咗個狀況先。咁我要擺低支咪，因為我而家係單手揸住咪，得一隻手啫。我呢隻手揸住咪，我講擺低支咪洗牌先。好，咁我哋呢睇下啲牌先。咁呢度呢就係一張寶劍10嘅逆位啦，跟住呢個呢係 Page of Swords， 跟住係 King of Pentacles。咁入得嚟睇呢，其實都係應該係分咗手噶嘛。咁但係我覺得呢一組嘅朋友呢，其實一係就係仲有少少聯絡嘅。但係一啲好表面嘅對話啦，一啲好表面嘅聯絡。咁一係呢，就係其實大家一係你啦，一係佢啦，或者雙方都係啦，可能喺度時不時會關注下對方究竟係個狀態係點樣樣，即係可能喺 social media 上面睇啦，又或者可能由朋友嘅口中去得知啦。總之用一啲唔同嘅方法，我唔知你哋對應啲乜嘢啦。總之用一啲唔同嘅方法呢去spying 對方究竟係做緊啲乜嘢嘢，或者最近有冇拍拖啊，個狀況係點樣啊，咁樣咯。咁呢一張呢 King of Pentacles 呢，我覺得佢係一個呢個即係代表一個人嚟嘅。咁佢可能係對方啦，亦都可能係你啦。咁視乎你係男定女咯。咁呢個可以係一個爸爸嘅角色，咁亦都佢可以係一個做生意嘅人。咁所以睇下係對應邊一樣嘢，因為大眾占卜實在太多可能性。咁但係大概我就係覺得，就算呢一組嘅朋友呢分咗手，其實我覺得唔係好接受到分手呢一樣嘢咯，因為呢張牌逆咗位啊，所以再加埋睇到呢一張牌嘅時候，我覺得大家好似都仲係有一種成日都想睇下對方做緊乜嘢，或者仲有少少係咪叫藕斷絲連呢？我諗未去到
未去到藕斷絲連嗰個位嘅，因為我覺得呢一個其實好表面，即係呢一個嘅接觸，我覺得係好表面，同埋好理性。即係呢一度我見到全部就係風元素、土元素咁樣，好理性嘅一個接觸咁樣。好啦，咁呢一個呢，就係一個叫做你當係驗證啦嘅部分。咁如果係呢一個部分都係似你哋嘅關係嘅，咁你哋可以繼續聽落去。咁如果完全唔係咁樣，爭得實在太遠啦，咁你哋可以出去揀過其他嘅牌組。咁我而家開始呢，去下一個部分啦。而家1號嘅朋友呢，我覺得心態上可能都係有啲想重新開始嗰個感覺嘅。咁但係呢一段關係呢，其實而家去即係你哋對呢一段關係嘅睇法呢，你會覺得係好似只係用一種執着啦，一種固執啊，或者係用一啲肉體方面嘅嘢去維繫住。咁其實可能你哋會好想重新有一個熱情啦，或者重新有一啲重新開始啦嗰個感覺嘅。咁但係甚至乎呢一組嘅朋友呢，可能係有小朋友㗎吓。咁但係無奈呢，我就覺得呢一段關係其實行到去一個都幾終點同埋幾攰嘅一個位置嚟嘅。可能喺你心目中呢，你會覺得對方佢哋對你哋嘅諗法呢，就會覺得會唔會你哋係嗰啲成日掛住做嘢啦，跟住或者嗰個付出唔成正比咁樣啦，可能會有一種咁樣嘅感覺啦，又或者覺得你哋係講嘢太直接啦，可能你哋會咁樣去諗啦，即係覺得對方可能係咁樣諗自己，跟住好似覺得付出同埋收穫有啲唔成正比咁樣，即係可能你哋覺得對方咁樣諗咯。咁我覺得呢一組而家1號呢，嗰個狀態就係徘徊喺分手，但係唔係太我仍然覺得唔係太接受到嗰個狀態，因為呢一度咪有張 Queen of Pentacles 啦。咁我覺得呢個應該係你哋嚟嘅。咁但係呢，佢下低呢又係一張寶劍10嘅逆位，又係頭先嗰張啦。咁呢一度就令到我覺得其實應該係要完結嘅，呢一段關係 suppose 應該係要完結，或者已經完咗，但係可能你會用一啲方法好想去挽留啊，好想呢一段關係呢可以有重新開始有一啲唔同嘅火花咁樣，但係無奈呢，好似我覺得到而家都仲係未有一個進展咯，即係我覺得你哋好似仲未做到呢一件事咁樣。好，咁而家呢，我去再下一個部分。好，咁對於咧你哋嘅對方啦，咁咧其實佢哋嘅心態咧，我覺得佢哋唔多想喐嘅而家，因為佢哋都其實我覺得你哋嘅分手咧係痛苦嘅，因為即係10把劍咁樣插住啦，即係你哋嘅分手絕對唔係一啲好和平分手啊咁樣，我覺得都幾爆炸嘅。其實呢一度即係 Tower 再加 Ten of Swords， 我覺得呢一個一定係一個好痛苦、好爆炸、好震撼嘅一場分手嚟嘅。即係對於對方嚟講，即係對方嘅心態，佢講真，佢個感覺係覺得佢好爆炸過嚟嘅。其實佢咁，但係佢亦都而家係佢唔多想去做啲乜嘢啦，因為咧呢一張即係作為佢嘅心態牌咧，皇后本身就係一張比較他條啦，比較舒服啦，比較佢唔需要去俾力去做啲乜嘢嘢其實咁，所以我覺得佢亦都而家個心態就係佢冇諗住要再去俾力去做翻啲乜嘢嘢噶啦。
咁佢去點樣睇你哋呢一段關係呢？其實佢本身都覺得呢一段關係呢係一啲大家真係互相有愛啦，因為呢度有個 Two of Cups 啊，大家應該 suppose 係互相有愛啦，跟住大家係公公平平啦，即係唔係好似你咁樣諗咯，即係佢呢一度係一張 Justice 嘅正位啦，咁但係你嗰個諗法係 Justice 嘅逆位啊，呢一邊。呢一張係 Justice 嘅逆位，咁所以其實你同佢即係你同佢嗰個諗法呢，你有少少可能誤會咗佢嗰個諗法咯。你會覺得好似佢覺得呢段關係會唔會唔係太公平啊，或者大家個付出好似有啲唔成正比啊咁樣，但係其實唔係嘅，喺佢心目中呢，佢覺得大家其實都係公平，大家互相付出啦，互相收穫啦，其實係有愛啦，理性愛情嘅結合啦。其實佢本身覺得呢一段關係係好好嘅，所以究竟1號嘅朋友發生咩事，即係點解會分手呢？因為我呢個大眾節目其實我就冇去睇分手原因，因為分手原因呢，哇，真係千萬種嘅，真係好多種嘅，咁所以我就冇去專登去問分手嘅原因係乜嘢。咁我呢個係睇緊雙方嗰個心態同埋雙方嘅嗰個心態上面嘅互動啦。咁我覺得對方呢，即係而家佢對於呢一個關係嘅嗰個睇法呢，佢就覺得，我覺得佢係有一種可惜嘅感覺噶。其實即係本身佢覺得係幾好噶嘛，即係本身佢覺得大家雙方都中意大家，要遇到都唔容易，咁但係就無奈就係一個好爆炸性嘅方式咁樣，好痛苦嘅方式去令到大家分開咗啦。咁然之後佢係有啲真係未完全去放低嘅，但係佢自己心裏面知道佢係呢段關係係完結咗。但係如果你話真係佢好感性咁樣去諗呢，其實佢都有啲懷念懷緬呢一段關係嘅。我覺得，我相信喺佢嘅心目中呢，佢覺得你其實都覺得佢係而家呢個狀態係比較被動啲咯，即係佢唔係好喐啦，係咪？即係佢唔會話再有一個動力去復合啊，或者去推進啊呢一段關係。即係呢個亦都係佢認為你亦都係咁樣去睇佢咯。咁跟住呢，你睇下佢個底牌呢一度呢，咁有張力量啦，跟住呢有張寶劍4啦，即係個感覺就好似係我覺得佢個感覺似咩呢？即係似佢要俾力去唔穩你，或者佢要俾力去從呢一段關係之中抽離嘅感覺咯。因為兩張加埋咁樣去睇啦，即係咁樣去解，我就覺得佢係有用力去將自己抽離嘅。其實，所以你觀察到佢嘅好似懶行啦，跟住唔多想喐啊嘅嗰種狀態呢，其實都係佢好努力咁樣去掩飾啊。咁所以即係可能你會想用翻啲方法去吸引翻佢咁樣，咁但係呢，我就覺得呢一度其實佢真係比較被動啲咯。好，咁我哋呢再深入呢睇一下佢對於你嘅感覺係點樣啦。好，咁我哋呢度呢睇下啦。第一張呢，佢就係話 I'm open to compromise 啦嘅逆位牌啦。咁跟住你見到呢，去到最後一張呢，係 If I follow you, I could lose everything。其實呢度嘅感覺呢，我就係覺得有一部分呢，有機會係一啲三角關係啦，可能對方係唔可以去同你繼續一齊嘅。咁呢個係其中一個部分啦，但係我覺得呢個部分都有機會唔係太多嘅。咁呢，跟住呢，大部分啦，我講下佢嘅感覺啦，即係對你哋嘅感覺啦。佢哋呢覺得你係好特別嘅，咁但係呢，你見到出現咗呢兩張就係好
好驚同你講嘢，呢一張又係驚同你講嘢，呢張咧又係驚同你講嘢。咁即係話其實你哋見到佢哋嘅一啲咁靜態啦，咁被動啦，其實佢都唔知講乜嘢好，即係喺佢心目中會覺得如果講錯嘢呢，又會 hurt 到人，其實唔講會唔會好啲呢？咁樣即係可能佢哋比較理性少少啦，咁佢哋會咁樣去諗咯。咁即係如果你話佢有冇中意過你呢？係肯定，我覺得佢之前一定係好中意你嘅，即係 even 可能而家都有嘅，我覺得而家都應該係仲有愛嘅對你。咁佢有時咧都會諗啦，如果冇分手嘅話，咁你哋嘅將來會係點樣呢？咁我呢度睇個整體嘅時候呢，我覺得其實佢哋成個即係如果講 timing 嘅話啦，我覺得佢哋呢係比你哋行前多咗一步嘅，即係可能你哋係處於一個其實已經分咗手，但係未完全接受。好想去試下睇下可唔可以挽留，但係佢哋呢，其實心裏面係接受咗，係已經分咗手，只係佢哋心裏面係仲有掛住咯。佢哋有冇唔捨得呢？就算佢哋有唔捨得，其實都覺得其實都冇乜嘢可以做到啦，係咪？咁你哋可能有部分嘅你哋，可能有啲係甚至乎會做一啲嘢去想吸引翻嚟，不排除可能係用一啲肉體嘅方式啦，咁樣啦，即係可能會有呢一啲咁嘅方式啦，有少部分啦吓。咁所以呢，其實我覺得佢哋而家個思想上面係比你哋再行前多咗一步咯。其實唔好意思各位OK 好，咁呢，跟住呢，但係即係如果你話佢中唔中意你，佢覺得你好唔好，我覺得係非常，我覺得好 OK 啊，係咪？即係呢度有一張覺得你好特別嘅牌啦，跟住呢度有一個就係話，當佢識咗你之後啊，佢先覺得哇，自己有個人生喺度，自己有個生活喺度咁樣。但係呢 for some reason 呢，我覺得佢哋係唔可以去同你哋一齊咯，好奇怪啊！即係呢度有部分呢，我就係覺得一係呢就係三個關係係一啲唔見得光嘅關係，一係呢就係一啲可能個身份地位爭好遠，咁然之後如果同你一齊嘅話呢，可能佢哋會某一啲嘢會失去咗，有一種咁樣嘅感覺，咁所以其實佢唔會去妥協咯，即係唔一定係身份地位嘅，總之就係可能係某一啲嘢佢會失去咗，咁可能係屋企人唔中意，咁又或者係有仔女唔中意，父母唔中意，朋友覺得唔好咁樣，即係好多唔同嘅原因嘅，我唔知道你哋嘅 story， 因為每一個人嘅 story 都好複雜啊。好嘅 anyway， 咁總之就係呢。佢係某一啲原因，佢覺得 OK， 既然係分咗手，咁不如就 let it go， 即係就算幾掛住都好，就算係幾中意都好，都係擺喺心裏邊。佢哋唔會想，即係佢哋冇一個動力想一齊翻啊。我覺得係好，咁我哋再繼續抽牌啦。我諗咧呢一組嘅朋友呢，應該覺得對方呢有少少避開你哋，係咪啊？其實佢已經係嘗試去將你哋從佢哋嘅記憶之中去刪除，因為呢一度有張 erased， 跟住下低呢一張呢係寶劍10。就算你哋對佢嚟講幾特別都好啦，就算你哋對佢幾中意都好啦，我覺得佢係有啲似自己承受嗰樣嘢，即係佢自己承受嗰種中意啊，自己承受嗰種痛苦啊咁樣，但係其實你都好痛苦啦，我都明。咁即係佢都唔會再去俾你見到佢會去做啲乜嘢嘢咯。即係呢度有啲朋友呢，可能佢係會有一啲唔會俾你哋發現嘅一啲動靜嘅 silent moves 啊，呢度有。咁但係唔多啊吓，呢個情況真係唔多。我覺得大部分嘅情況就係呢一組嘅對方，我覺得佢哋好靜態，好被動。咁佢哋係嘗試去唔想面對而家呢一件事嘅，即係佢哋嘗試去拒絕去面對而家呢一個現實，就係分咗手呢個現實。因為本身其實我覺得如果唔係佢哋結咗，如果唔係有啲人可能係結咗婚嘅呢一組。一係咧就係結咗婚啦，一係咧就係佢哋本身有結婚，咁
冇辦法去同你一齊，或者你都唔想啦。咁又或者係呢，本身佢哋諗住同你哋結婚，因為呢度始終都有張 commitment 嘅牌，即係可能本身係諗住同你哋結婚，同你哋一路好長落去俾 commitment 大家咁樣。咁但係結果就係分咗手啊嘛，所以佢哋其實都好痛苦啊。我覺得佢哋係嘗試去係咯，去刪除你哋有你哋嘅記憶咁樣啦，好似喺度。咁亦都因為佢哋始終都有個要面喺度啦，有個面子啦，咁所以佢哋，我覺得你哋而家感受到嘅佢就係非常之唔喐咯，所以你哋先覺得迷茫，點解係咯，即係佢哋究竟點樣諗啊？你會咁樣諗。咁然之後你睇呢一張呢，佢寫住啦 You got away， 佢話呢，你係嗰個 got away 嗰個人嚟嘅。I'll look for you in the next life 啊 ，next life 啊，即係佢其實放棄咗，我覺得佢係放棄咗，佢寧願自己去承受同你分手嘅呢啲痛，佢都唔，我覺得我睇唔到佢會想主動去將呢一段關係再有個復合啊，或者點樣，我睇唔到呢一度有咯，即係佢就算真係會復合都好啦，佢唔會主動去做咯，肯定。好，咁跟住呢，我再幫你哋問一問啲嘢先。好，咁呢一個我會問下就係佢哋會唔會主動去講復合？雖然呢，我呢一堆嘢我都睇咗咁耐，我覺得佢哋唔似係會。咁呢一張牌呢，我亦都覺得唔似係會，因為我覺得其實佢哋係為咗去保護自己某一啲嘢，一係就係為咗保護自己嘅尊嚴，一係就係為咗保護自己一啲現實上面嘅嘢，一係可能只係純粹想捍衛自己嘅一啲價值觀。總之佢哋唔會去做主動，即係你要佢做主動嘅時候，佢個腦裏邊呢一定係打晒交嘅，佢個腦裏邊一定係非常之混亂嘅。因為呢張牌其實都真係非常之混亂啦。咁跟住呢一張寶劍5之後呢，係一張寶劍4嘅逆位。呢一個我就係問，咁其實究竟會唔會復合？唔好理邊個做主動啦，因為呢張我問緊佢做主動，佢會唔會做主動去講要復合咁樣？我就覺得唔會嘅。咁呢一個呢，就係唔好理邊個做主動啦。咁究竟呢一段關係會唔會復合呢？我覺得呢，你嚟緊呢可能會見到有少少一啲跡象啊，即係一啲可能都會有少少聯絡啦，跟住好似又有啲希望喎咁樣嘅一種跡象，即係可能喺沉寂之中，你會見到有少少嘅希望咁樣咯。其實唔完全係冇可能嘅，我覺得唔完全係冇可能復合嘅。咁我覺得大概有30% 左右咯，如果可以復合。大概有30%，因為呢一張牌佢唔係正位啦。如果正位，我真係覺得佢完全唔會復合。但係我覺得如果佢係一張逆位嘅話，其實只要有一啲嘢，如果係可以搞翻清楚，即係我覺得而家大家應該係好傷心，可能係提翻起某一啲嘢嘅時候好傷心，可能大家係講過一啲傷害大家嘅說話。咁如果呢一啲情緒係可以面對得到嘅話呢，大家可以去真誠溝通嘅話呢，其實我唔覺得完全一啲機會都冇。雖然啲機會唔係太大，但係我唔覺得完全一啲機會都冇。即係如果呢張係逆嘅話，正嘅話，我會同你講暫時真係冇乜機會啦。咁但係因為佢逆咗呢，我反而覺得可能可以搞翻一啲嘢清晰翻嘅時候，即係唔好咁混亂嘅時候呢，咁又可能有啲機會，我覺得。好，咁呢一個呢，就係俾1號嘅朋友嘅 reading 啦。咁如果你哋想學塔羅啦，揾我做私人占卜啦，都可以去我嘅網頁嘅。咁另外呢，就係YouTube channel 呢，而家係可以俾你哋加入做 channel 嘅會員啦。咁你哋可以詳情睇翻個 description 嗰度就得噶啦，唔喺度講太多啦。好，CLSS， 下次再見，拜拜。Hello， 2號嘅朋友，你哋好啊！咁我首先呢 check 下而家你哋嘅狀況係點樣先。呢一段關係呢，
我覺得而家嗱，即係本身啦，你哋可能係有好多誤會，好多一啲擔心嘅位啦、擔憂嘅位啦，或者自己可能諗多咗嘅一啲位呢，其實係有去諗通嘅，即係有一啲位可能本身好迷茫，有啲位可能本身諗太多，擔心太多呢啲咁嘅嘢呢。我講緊我唔知係啲乜嘢啊，因為個個唔同噶嘛。咁但係而家好似係有一啲走到出嚟嘅一個跡象嘅，其實咁呢，跟住但係我覺得大家好似有少少觀察中啦，礙於即係可能係礙於面子或者點啦，咁總之就係嗰種感覺就好似敵不動我不動，就係有一種咁樣嘅感覺喺度嘅。咁可以講嘅呢，就係我覺得呢一段關係係嗱，呢度有張 True Love 啦，I Love You 啦，已經出現咗兩張咁牌。我覺得呢段關係首先真愛係咪真愛嚟嘅？咁但係呢一度呢，有張牌呢，就係啦，我唔知對應緊嘅係你定係對方，咁但係大家呢，好似都係覺得分開咗啦，跟住呢 I'll look for you in the next life 啊，即係好似覺得 OK 下世再一齊啦，即係好似一個咁樣嘅感覺，有個咁樣嘅信息，即係有啲可惜咯。我覺得呢段關係，咁有部分嘅朋友呢，係 family 嚟嘅。呢度好明顯嘅有一張 family 牌，咁有可能係對方有 family 啦，可能係你有 family 啦，可能雙方都有 family 啦，或者可能你哋根本就係一個 family 啦。咁總之呢，同 family 嗰個能量有關係，又或者係講緊可能係父母嘅，即係未必一定係講緊有晒一家大細仔女咁樣去影響緊呢一段關係，有可能係父母嘅影響啦，或者總之就係同家庭呢一個影響係有啲關係嘅，即係你哋而家呢一個關係啦，行到呢一步啊，講緊咁我覺得呢一度裏邊我見到有啲硬頸嘅能量咯，即係可能有啲位呢，明知道其實應該係搞清楚咗噶啦，可能真係已經有啲位諗通咗或者點，咁但係呢，即係硬係就係會唔係好想去做主動嗰一方，好似兩個都唔係好想去做主動嗰一方咁樣嗰個感覺嘅。有啲咁樣嘅能量咯，但係我覺得呢個唔多嘅，咁最多嘅就係我覺得大家靜觀其變咯，即係而家喺度靜觀其變中咯，咁自己喺內心呢，就已經好洶湧噶啦，即係個情緒好洶湧噶啦，我覺得已經，但係個外表面上，即係我見到點解呢？我見到呢幾張牌嘅時候呢，我覺得呢一個呢，係一個表面嘅感覺嚟嘅，即係表面上呢，就係我哋再觀察下啦，敵不動我不動啦，再靜止落嚟睇下對方嘅反應啦，各樣那樣。咁但係其實呢，內心呢嗰個情緒呢已經係哇，即係波濤洶湧噶咯，已經翻滾噶咯，其實已經喺度咁樣咯，即係可能將啲情緒嘅嘢呢，其實壓晒喺底咯。咁但係表面上呢，就好似好冷靜咁樣嘅。即係我覺得而家個關係似係咁樣嘅狀態。咁如果呢一個部分呢，你覺得都啱，都真係咁樣，咁你哋呢就可以繼續聽落去。咁如果唔係呢，你就揀過另外一組啦。咁我而家去第二個部分啦。喺我洗牌嘅時候呢，我覺得2號嘅朋友自己啦，我而家先唔講對方，因為我其實仲未睇對方嗰度嘅。咁我覺得2號嘅朋友係有一種好壓抑嘅感覺嘅，即係可能有啲嘢想講，但係唔會去講啦，將自己嗰個情緒呢撳落去。將自己一個感覺係收埋咗，即係我覺得有種咁樣嘅感覺，好壓抑嘅一種感覺，我覺得係咁即係就係有一種唔想拎出嚟去面對啦，唔想拎真真正正嗰個情緒啊，真真正正嗰個感覺啊去面對啦，有一個咁樣嘅心態喺度，同埋可能都有少部分嘅人會覺得好似同對方嘅 timing 唔夾啊。即係呢段關係好似個時不與你
個感覺，即係好似有一種覺得如果早啲或者如果遲啲識咁就唔係咁樣，即係有一種咁嘅感覺，同埋唔係好想去面對呢一種轉變嘅。我覺得呢一組嘅朋友，咁即係我呢度見到係有啲好大嘅轉變，但係呢一組嘅朋友其實唔係太想去面對咯。哇！呢一個係一個我覺得好大嘅難關啊，其實對你嚟講，咁呢段關係喺你嘅角度，其實都已經係好似個實質接觸係減少咗好多好多好多，因為有呢一張牌，呢張牌錢幣5，即係呢一段嘅關係，呢一段關係呢，其實係有好多問題喺度嘅，而嗰啲問題，解決唔到，即係暫時係解決唔到，所以好混亂咯。即係呢度有2張5號牌，好混亂咯。嗰個感覺就係，冇乜點樣嘅實質接觸啦，或者係溝通唔到。我覺得呢度似好多人係溝通唔到嗰個狀態。你睇呢一度3把劍插住個喉嚨，呢一度本身都係有個溝通問題喺度，即係呢2張牌更加明顯啊！我覺得呢一組嘅朋友不排除有啲人係好情緒化，即係對方或者係你或者係點，總之係比較用個情緒去溝通，拋啲情緒出嚟咁樣，好似唔係一個好理性溝通嗰種感覺咯。即係總之就係，又或者係就係講緊可能你哋2個係溝通障礙，溝通唔到，又或者根本已經斷聯咗啦。即係好多唔同嘅睇法，總之就係覺得2個人好似喺溝通嗰方面，喺接觸嗰方面係一係少得非常之少，一係就係直頭唔啱傾啊，完全係即係同對方個價值觀啊嗰啲，即根本好似完全唔夾嗰個感覺啊。咁呢，跟住你會覺得對方喺你嘅角度啦，即係你認為對方究竟係點樣去睇呢？睇呢段關係，或者係睇你啦咁樣。我諗你喺你心目中，你會覺得對方係真係都係有付出真感情嘅。嗱，咁呢樣嘢我而家未知啦。咁雖然頭先睇咗啲牌呢，我覺得係有嘅。咁但係我哋陣間呢，再睇埋對方嗰個部分之後呢，先至再 confirm 呢一樣嘢。咁而家我會覺得你都係覺得對方有付出真感情，真係有努力過嘅喺呢段關係裏邊。咁但係奈何就係真係有啲嘢唔 work 咯，咁樣咯。好，咁我哋而家呢，睇對方嗰個部分啦。呢一組嘅對方同你哋呢係有好多一樣嘅牌啊，咁只不過呢，佢會稍為佢會面對現實多啲，咁你會將嗰啲嘢呢壓抑得犀利啲，佢會有一個釋放喺度，但係你會將佢壓咗喺底，即係呢2張牌呢已經好有趣噶啦。其實嗱，你呢就係 Judgment 嘅逆位，咁佢呢就係 Judgment 嘅正位，即係其實呢，我覺得佢係傾向冇將一啲嘢壓得咁辛苦啊，佢傾向係咁樣，咁但係當然啦，咁呢個始終都係一個分手啦，係咪？咁所以其實佢都會有好多煩惱，佢都會好苦惱，但係起碼我覺得喺佢呢一邊啦，佢個情緒其實係有個出口喺度咯。咁但係你好似冇喎，即係你個感覺就係好似將啲嘢全部收埋喺心，全部壓晒喺自己心裏邊啊！即係我頭先其實同我頭先就係話啦，洗你哋牌嘅時候，我係覺得呢，我有一個壓住嘅感覺噶。咁當然唔係話我壓住啦，即係我覺得宇宙係透過壓住呢個感覺去話俾我知道，其實你哋係壓抑咗你哋嘅情緒咁樣咯，你哋壓抑咗你哋真實嘅情感咯。咁但係反而佢嗰邊呢，其實佢冇咁壓抑，我覺得佢有釋放嘅。咁佢我覺得佢而家嘅狀態其實都唔係話太好嘅啫，佢只係叫做有個出口，但係其實佢都好苦惱噶，佢都覺得好煩嘅，好苦惱嘅。其實即係佢都係自己諗好多嘢咁樣咯。咁
如果你話對方有冇中意你啊，或者點樣，我覺得係有嘅。咁我覺得對方喺實質上面，即係佢覺得呢一段關係啦，佢嘅諗法呢同你嘅諗法好唔一樣㗎。即係你嘅諗法會覺得係大家好似溝通唔到咁，但係佢唔係咁樣諗咯。佢覺得唔係啊，大家溝通得幾好啊。即係佢有個咁嘅諗法嘅。佢有時會覺得其實大家起碼都好似可以 work out 到一啲嘢出嚟，即係大家溝通啊，大家去傾啊，大家嘅價值觀啊，好似都可以夾埋一齊嘅時候係可以 work out 到一啲嘢出嚟嘅咁樣。即係佢同你哋個諗法係好唔一樣咯。咁喺佢嘅角度啦，佢又點樣睇？即係你點樣去睇佢咁樣啦？佢會覺得呢，你可能覺得佢都有啲要面。咁有啲問題又唔去解決，即係就一路喺度好似唔想去面對自己曾經受過嘅傷咁樣，就一路撐住唔去解決，又或者懶行唔想去解決，即係有一啲咁樣嘅狀況，佢覺得你覺得佢係咁樣咯。咁但係事實上，其實講真，佢都好傷心啊。呢度呢，佢個底牌嚟嘅，呢一個係佢個底牌呢一度呢，就有一張寶劍三。咁其實佢都好傷心噶，我覺得，即係佢都會因為呢段關係而覺得好 hurt 噶。咁跟住呢度呢，仲有一張聖杯八嘅逆位咯，即係呢一個分手呢，佢係唔捨得嘅。即係我覺得佢個心底裏邊，佢根本係唔捨得嘅，好明顯有一種咁樣嘅感覺。咁我哋呢，再繼續睇下啲牌啦，究竟佢對你嘅感覺係點樣？哇，我覺得呢，佢對你好上頭啊，個感覺，即係佢同你呢一邊嘅感受係完全唔一樣咁樣嘅喎，好似即係 even 可能你係咯，即係你嘅感覺應該係冇錯噶啦，即係你覺得佢好似好中意你啦，係咪？你覺得佢對於呢段關係，其實佢係覺得大家真係真愛啊咁樣，其實你嘅感覺係冇錯嘅。咁佢真係咁樣諗，好上頭。你睇下啲牌呢度啦，佢成日都會諗住你，經常都會諗住你，所以咪咁咯。佢經常都會諗住你，所以咪咁咯。不過我覺得呢度呢，佢有啲搞唔明噶，即係可能呢，我唔知係咪你提出分手啦，我唔知係咪啦。咁呢一度都有一部分，我覺得2號嘅朋友有一部分係你哋提出分手嘅。咁跟住，所以對方都會諗唔明嘅，究竟你想點啊？點解啊？好地地點解要分手啊？咁樣，即係喺佢嘅心目中，佢覺得呢段關係好好啊，係嘛？佢又肯付出，佢覺得佢對你肯付出，可能你覺得佢嗰啲付出唔算係付出，但係佢又覺得自己付出咗好多嘢，佢又中意你，即係不論係身體上、肉體上，定係情感上，其實佢對你都係佢真愛咯，即係我只可以講就係真愛咯。咁所以我覺得佢係拗晒頭噶，即係佢諗唔明，其實你究竟想點？你睇下呢一度，佢有一張呢，What do you want？ 逆位啊！咁然之後呢，下低就係一張寶劍九，即係你試下諗下呢兩張牌一齊去睇嘅時候，似唔似就係佢喺度煩惱緊，究竟你想要啲乜啊？點啊？你想要咩啊？即係有咗咁樣嘅感覺啊！跟住因為佢覺得 light 啦，跟住哇，從來冇諗過咁完美啊，冇諗過你咁完美啊！哇，跟住呢度後邊又想同你有個 family 啦，跟住又想攬住你啦，又成咁樣，又願意為你做好多嘢啦，跟住佢就會覺得點解啊？究竟個錯誤係出現咗喺邊一度啊？發生咩事啊？即係佢，我覺得佢好中意，好上頭咯，對你係好有感覺嘅，我覺得佢係好，佢真係佢覺得好迷啊！佢諗唔到究竟你覺得嘅溝通唔到啦，嗰樣嘢究竟係發生咩事咁樣。好啦，我哋逐忽嚟睇下啦。首先呢，有一張 Divine Union， 佢真係當你係真係另一半㗎喎，係一個可能覺得整定㗎，呢個就係個天整定嘅，跟住好明顯啦。I love you 呢一張係，跟住 Arrogance， 跟住 Online Dating， 跟住呢度有張呢 Desperate， 我哋睇下呢一張 Desperate。
下低呢度呢，你睇下寫住啲乜嘢 ？I need answers. Talk to me. I'm going mad trying to understand. 做乜嘢啊？究竟佢諗緊發生乜嘢事啫？究竟 Late night 即係不排除呢一組嘅朋友呢，你嘅對象呢，呢度啊有張黑色嘅牌啊 ，You make me want to do bad things。跟住呢一個就係夜晚瞓唔着，諗起你，諗起同你呢個前面啊，夜晚肉體前面係你哋自己諗啦，係咁。跟住 I choose you 啦 ，differences you got away， 即係呢個點睇呢？我都覺得似係好似你哋想走咯，即係你哋想走多於係佢想放你哋走咯。佢其實心裏面呢，唔係好想放你哋走啊，只係即係夾硬，即係佢心底裏面都有諗，唉，算啦，不如放過你哋啦。佢係有咁樣諗，但係其實佢唔明啊，佢諗唔通啊，點解啊？究竟點解啊？點解要分手？明明好地地，我又愛你，你又愛我，點解我哋係整定天生一對，點解要咁樣？有啲朋友係 online dating 識啦吓。OK， 咁跟住呢，呢一度都係佢個底牌呢，就係佢唔係一個逃避，哇，同1號好唔同。1號就係 escape 咯，你係 no escape 咯。1號就係逃避啦。咁呢個就係完全冇逃避噶，佢就係覺得無論點都好啦，無論我哋分咗手定係點都好啦，我都係覺得你好好，我都係仲係好中意你，即係佢有個咁樣嘅感覺。哇，所以我覺得其實呢一組嘅朋友會唔會嗰個復合係取決於你哋啊？即係會唔會個控制權其實喺你哋手上呢？即係其實同佢哋好似嗰個關係唔係太大啊，係嘛？好似關你哋事多啲喎。咁我再問多幾題嘢先。好啦，咁呢，我覺得如果呢對方你感覺到明明都已經咁黐線啦啲牌，咁但係對方好似仲係唔係好主動咁樣嘅。如果你感覺到啲咁樣嘅嘢呢，咁我可以話俾你聽呢，其實佢心底裏面有一個驚啊，佢好即係佢唔係好知道，因為佢唔係好知道你諗乜嘢。咁佢唔知道你諗乜嘢嘅時候，佢唔知道如果佢忽然間同你講話，佢要同你復合，你會有咩反應？佢其實心裏面係好不安啊，佢嗰個感覺係咁。有時呢，可能佢哋啦對你哋做嘅某一啲行為啦，或者講嘅一啲言語啦，你都會感覺到佢有啲奇怪嘅。咁其實呢，佢哋喺度釋放緊佢哋嘅內心，因為佢哋裏邊呢就好似一個壓力鍋咁樣，壓力煲咁樣，佢哋係就嚟爆啦。即係頭先我啲牌呢，我洗緊嘅時候係噴咗出嚟，咁同埋再加上呢。呢度呢，我見到有張 judgment 啦，即係有一種釋放嗰個感覺。跟住我見到呢一度有一張 the moon 嘅逆位，即係我覺得可能你哋唔多唔少都感覺到佢哋做咗一啲嘢嘅，係嘛？即係佢哋可能做咗一啲比較主動少少嘅嘢啦，又或者講咗啲唔知乜嘢啦，又或者有啲咩行為俾你哋見到啦。咁其實佢呢啲行為，呢啲講嘅嘢背後，係因為佢已經搞唔清楚發生咩事，佢個心裏面已經係有一種覺得就嚟爆，好苦惱，好煩惱，究竟咩事啊？嗰個感覺。咁然之後，佢係忍唔住漏咗啲俾你，所以俾你 feel 到。即係可能佢個心裏面已經去到120% 要爆煲啦，咁但係佢會做咗50% 出嚟咯，又或者可能你哋甚至乎有啲人都根本感覺到佢哋已經好癲啦，咁樣都唔出奇嘅。咁而你想唔想復合呢？我覺得你會覺得時機不對咯，timing 唔啱，又係呢一張牌，頭先都有呢一張牌，又係一種咁樣嘅感覺。咁所以最終呢段關係會唔會復合，其實係好大機會嘅，咁但係取決於你嘅。因為呢一個呢，其實係權杖皇后。咁睇我呢一個 channel 嘅就係女性比較多啦，或者呢一個根本就係因為上面嗰行塔羅牌啦，唔係呢一個牌塔羅牌啦。咁所以我覺得其實呢一組復合機會大㗎，咁係睇你啦，即係你可以去決定呢一樣嘢㗎啦。咁所以我覺得最緊要就係面對翻自己嘅內心，如果即係可能都要俾個答案俾對方咯，因為我覺得對方就係癲啦，其實已經係佢已經按捺不住，佢就係黐線咯，我覺得。咁所以可能都要俾個答案俾對方，可能同對方講翻究竟佢有咩問題，或者呢段關係有啲咩問題，你覺得係唔 OK。如果真係仲係好中意對方，或者大家仲係好愛大家，其實我覺得係可以試下咯，即係可以試下去傾下，因為其實對方都好想知道答案。
OK， 好，咁咧呢一個就係俾2號嘅 reading 啦。咁如果你哋想做私人占卜或者學塔羅呢，咁都可以去我嘅網站嘅。咁跟住就係YouTube channel 呢一度啦，已經開放咗會員俾大家加入噶啦。咁所以大家亦都可以睇翻啲詳情啦。咁啊睇下有冇興趣加入做會員啦。好，咁就 CLSS 啦，下次再見，拜拜。Hello， 3號嘅朋友，你哋好啊！咁我哋先睇下你哋雙方呢一段關係嘅狀況係點樣先。好，3號嘅朋友，咁我覺得你哋呢一組呢，有一啲跡象，有少部分嘅朋友呢，咁係2個都係女仔嚟嘅，2個都係女性，都有咁嘅可能。咁即係呢一組係有咁嘅跡象啦，因為有2個 Queen。咁當然啦，亦都有可能有一啲男性呢，佢哋本身嘅特質呢，其實都係好皇后嗰種感覺，我都識好多，咁所以都唔出奇。又或者係講緊根本呢個就係你嘅2種性格啦，咁樣。咁我覺得呢一組嘅朋友呢，而家個關係其實係個感覺呢，就係好似徘徊喺分手與曖昧中間咯，即係一齊過，跟住分手，然之後好似有啲又好似真係呢一組係真真正正嘅藕斷絲連啦。咁即係好似有啲都仲未真係完全決定究竟係咪真係完全咁樣分開呢。咁我覺得係有一啲鬧情緒嘅感覺咯，呢一組即係有啲發脾氣鬧情緒咁樣，然之後就好似同對方話好似就要劃清界線，以後冇揾我，以後冇揾你咁樣，咁即係有一種咁樣嘅感覺。但係如果你話呢一組嘅朋友，我覺得係真愛啦，因為呢度都真係出現咗張牌係 true love 啊，係啦，咁所以我同埋 family， 咁呢度都真係有 family 嘅情況嘅，有機會係3角嘅關係都唔出奇嘅呢一組。咁但係我覺得大部分嘅人呢都似係鬧情緒多啲咯，又或者根本其實呢一組就係呢一組有機會呢有一啲法律問題啊，文書啊、法律啊嗰啲問題都有可能嘅呢一度，因為呢2張牌咁樣一齊出現啊，咁可能係有部分有咁樣嘅。咁另外有啲就係可能根本就係準備結婚，又或者係視對方為一個結婚對象，咁但係就鬧情緒咁樣，跟住就嗌交，然之後就嘈分手咁樣咯。咁所以我哋繼續睇落去啦，咁但係如果你覺得呢一度都似係你嘅，咁你可以繼續聽落去。咁如果唔係嘅話，你可以揀過另外嘅牌組。好，咁我哋而家進入第2個部分啦。好，咁呢一組嘅朋友呢，我覺得有少少，我覺得呢一組嘅朋友真係有啲鬧情緒嘅感覺喎，即係好似俾對方縱壞咗嗰個感覺有少少，可能係有部分係咁樣啦。我覺得呢一組嘅朋友呢，其實係好似冇乜安全感啊，即係心裏邊呢，好似有一種冇底嘅嗰種感覺啊，唔知你明唔明我講乜呢？咁所以呢，會可能傾向容易用脾氣啦呢一樣嘢去證明對方中意自己啦，有個咁樣嘅傾向嘅。咁即係可能你覺得呢一段關係其實而家都應該係喺一個仲係喺一個熱情當中咯，我會覺得即係仲係一個，或者你覺得呢段關係係一個熱情當中，但係好奇怪嘅就係有冷靜嘅時刻，又有好熱情嘅時刻，其實都係幾我覺得2種嘢係並存咯，即係有一個係將某一啲嘢收埋喺心嘅感覺，
即係有一個位呢，就係將一啲嘢收埋喺心嘅一個感覺，但係亦都呢，有一啲就係覺得其實而家就係最 passionate 嘅時候啦，最熱情最高漲嘅時候。咁但係我覺得你覺得對方去睇你嘅時候呢，其實對方好似有一個對你有一種純純嘅愛嘅嗰個感覺喺度，同埋同你好似都想同你去發展得耐啲啊，或者本身已經相處咗一段時間啊，咁樣咯。咁但係對方就覺得佢可能即係你覺得對方好似係俾咗一啲 offer 俾你，俾咗一啲愛俾你，但係無奈就係好似你唔係太去領情啊，唔係太領情啊嗰種感覺啊。咁即係有個咁樣嘅 feel 啦。咁所以我覺得呢一組嘅朋友，我覺得好似同對方係一種鬧情緒嗰種感覺咯。可能有好多位係唔係太覺得滿足啊，即係揾唔到一個滿足感，又或者根本其實都唔係太有安全感，咁所以先至會引申咗一啲問題出現啦。好，咁我哋呢而家睇下呢對方嗰邊係點啦。好，咁對方啊，3號嘅對方點睇呢？首先呢一度呢出現咗 strength 啊，都係你嗰張嚟嘅，同一張嚟嘅。咁我覺得今次真係呢，你同對方呢兩個都有種呢頂唔順嘅感覺啊，咁所以先至會喺度鬧分手啦。我覺得即係有種覺得即係總之雙方頂唔順啦。咁但係我覺得對方其實佢而家個心態上，佢都想重新開始嘅，即係我覺得我見到佢有一個重新開始嘅感覺喺度啊，即係佢好似想重新去燃點翻呢一個熱情咯。因為呢一度呢，有一張權杖一，大家可能我擺得太側睇唔到，係啦，咁呢，有一張好似想重新去燃點翻熱情嗰個感覺，咁所以我覺得呢一段關係，即係如果你話個復合機會大唔大，我哋陣間先睇啦。咁但係呢，我覺得對方係懷住希望嘅，即係佢對於呢一段關係，佢都係懷住希望嘅。咁只不過佢係好似有啲處處碰壁嗰個感覺咯。即係其實佢有即係如果佢對你有釋出善意，咁即係可能你好似唔係太過理佢咁樣咯，或者你對於佢釋出嘅善意係唔係太即係唔係太積極去回應啊，咁樣咯，即係可能有種咁樣嘅感覺。咁所以其實佢有啲處處碰壁嘅，我覺得。咁所以佢心裏面自己呢，其實都有諗過，其實係咪應該打定輸數呢？因為佢呢度有啲逆位，有啲底牌，有啲逆位，有逆位嘅死神啦，跟住呢度有一張正位嘅寶劍6，跟住聖杯8，跟住有張權杖8嘅逆位，即係個感覺上就係好似佢推進一步呢，就會俾你打翻轉頭啊，嗰個感覺。咁所以佢有啲佢有啲覺得有啲泄氣嘅，其實係咁，所以佢心裏面就會覺得都算啦。咁如果真係分手就冇辦法啦。但係其實佢唔係太接受到嘅啫。但係佢覺得如果你真係都大家都係堅持，其實都係要分手嘅話，咁佢都要 move on 啦，都冇辦法啦，咁樣咯。咁佢喺佢嘅角度啦，佢覺得你點樣去睇佢呢？佢可能比較容易去杞人憂天嘅一個人，又或者即係可能比較容易煩惱嘅一個人，又或者可能佢係一啲比較幼稚，可能你會覺得佢幼稚咯。你會覺得點解佢個即係我覺得唔係太成熟。其實呢一段關係呢，我都係覺得唔係太成熟嘅。即係你哋自己雙方呢，大家企喺自己嘅位置嘅時候，就會有一個成熟度。自己個心態上面係成熟，
大家都係，但係咧，當大家去睇大家嘅時候咧，就變咗 page 噶咯，大家都變咗做 page，即係大家都變咗使者，大家都即刻變咗好似一個小朋友咁咯。你睇佢，你覺得佢睇你好似小朋友，佢又覺得你睇佢都好似小朋友咁，即係大家好似好唔成熟咁樣。咁但係事實上咧，其實大家喺自己嘅位置嘅時候，其實係有一個成熟度咯。所以好奇怪嘅呢一樣嘢真係。咁但係總之咧，就係其實對方咧，佢係懷住一個希望，但係只不過如果佢不斷咁樣食檸檬嘅時候，佢就覺得算啦咁樣咯。不過佢其實想，我覺得佢想嘅，即係佢想復合嘅。咁我哋繼續睇下佢對你嘅感覺係點啦。好，咁呢一度呢，睇到，我覺得有一啲嘅呢度，我覺得分為兩邊去講啦，即係有一邊呢，就係你會感覺得到佢佢有一個熱情，佢有一個主動性喺度，佢想去復合嘅。咁但係有一邊嘅人呢，你會覺得佢非常之被動。咁但係無論係邊一邊都好，佢心裏邊呢，佢都係一個唔係太有安全感嘅人嚟嘅。其實即係可能我覺得呢一組朋友，可能你冇乜安全感，但係我覺得其實對方都冇，所以呢，大家先至會咁樣去鬧情緒或者鬧分手咯。咁呢一度呢，佢就有講啦，其實佢而家嘅心裏邊呢，佢係有一個恐懼，佢有一個驚恐啊，有一個驚慌喺度啊。咁所以佢需要多啲時間。佢有時佢都會諗啦，究竟如果佢去挽留你嘅時候，即係佢腦裏面有好多嘢諗，究竟佢去挽留你嘅時候啦，咁你係咪都會走呢？即係所以我覺得呢一組係大家啦，我唔知邊個講分手，但係你嘅可能性都好大嘅，即係呢一組嘅朋友。咁當然一定係有對方講分手嘅朋友喺度睇緊噶啦。咁但係我覺得呢一組嘅朋友，你講分手嘅可能性都係好大啊。咁所以對方如果問你，叫你stay， 咁你係咪都會走呢？咁樣，咁然之後對方其實好渴望你嘅愛嘅，佢好渴望你可以愛佢，只不過佢唔講出口啫嘛。即係我覺得呢一張牌呢，好嗰種好似嗰種原生家庭有問題嘅人啊，即係好似至少感覺唔到父母嘅愛啊，屋企人嘅愛啊，嗰個感覺，佢好渴望有人去愛佢，佢亦都好希望你愛佢，但係有時佢會諗，究竟你係咪真係中意佢？佢有時佢都唔係太 confirm 呢一樣嘢，其實咁所以佢對於要唔要同你復合呢樣嘢啦，其實佢係有啲驚嘅，即係佢有啲恐懼嘅。咁佢驚到呢，就係佢分分鐘可能有啲人呢會發覺點解對方唔揾自己，即係佢話 I can't even look at you right now 啦，咁係啦，即係點解唔揾自己對方？其實可能佢個心裏面咧都係覺得好混亂啊，5號牌嚟嘅，即係佢都覺得好混亂。其實佢心裏面係驚嘅，咁所以你會覺得佢好似停滯咗咁，即係有一部分嘅朋友會覺得佢好似停滯咗咁。咁佢心裏面係覺得你好好嘅，覺得你好靚啦。咁其實你既然都你咁好條件，點解要揀佢呢？佢都會咁樣去諗咯。咁佢覺得佢自己係貪心嘅，好似佢係乜嘢都想要，乜嘢都想得到咁樣。咁然之後最後咧出咗張 I'm sorry，即係可能你哋喺嗌交嘅時候啦，咁佢都覺得可能佢 hurt 到你或者係點樣，咁無論點都好，其實佢都想同你道歉嘅。我唔知佢真實上面有冇啦，但係 at least 佢都會想認個錯咁樣咯。好，咁跟住我哋再繼續睇落去啦。我覺得呢一組嘅朋友嘅情況係有啲複雜嘅，非常複雜，而且係有好多種唔同嘅情況，所以可能呢一組嘅朋友有需要可以揾我做 personal reading 啦。咁呢一組嘅朋友呢，我覺得又係啦，分為幾個類別啊，其實係咁佢哋。首先呢，有一樣嘢，我覺得一定係唔會變嘅呢，就係我覺得佢哋真心係中意你嘅，而佢哋亦都有諗過就係如果可以同你發展成為一個家庭啦，俾一啲 commitment 你啦，咁就好啦，咁樣，我覺得呢樣嘢係冇變嘅，同埋
頭先我咪話你講分手嘅可能性都唔細嘅，但係呢一度有張 regret， 咁 regret 一係就係講緊佢好 regret 同你講分手，因為都一定有對方講分手嘅朋友啦，咁都我覺得一半一半。咁對方講咗分手話，其實佢好後悔，而家佢非常之後悔，咁佢係我覺得佢想同翻你一齊嘅，咁但係呢，有一部分嘅朋友呢。dating 呢度有張牌，即係話其實佢已經可能開始去見下其他人啦，去識下其他人啦，睇下有冇一啲新嘅開始啦。因為下低呢度呢，佢都係對應咗一張權杖一啊。咁權杖一佢可以係對你嘅新開始，亦都可以係對外面世界嘅一個新開始咯。即係佢可以係對不如都係重新去識翻啲人啦。因為呢度都有張 I think we should see other people 啊，係嘛？咁所以我覺得好多好多唔同嘅可能性啊，呢一度，咁都有一部分就係覺得算啦，佢已經打定輸數，已經係一個放棄嘅狀態，咁所以佢覺得不如佢都係出去再識下其他人啦，去 date 下其他人啦，咁樣可能會好啲啦咁樣。咁唔變嘅呢，就係我覺得佢哋對你哋呢係有感覺嘅。 I love you, I'm sorry, regret 呢一啲 commitment, family 呢啲全部 divine timing， 即係呢全部佢哋都覺得認識到你哋都係一個緣分，同你哋好似有一個心電感應嘅感覺，跟住其實好想覺得佢覺得同你呢係有一啲似嘅，有一啲 similar 嘅感覺噶。咁然之後都有一啲朋友直頭諗到佢下一步就係不如真係 start 一個 family 啦，真係俾 commitment 即係咁樣啦，好多唔同嘅可能性。但係無論你哋去到邊一個 stage 都好啦。我覺得對方一定係中意你咯，即係呢一組嘅人，對方一定係中意你，而家都仲中意緊其實。咁但係有啲朋友可能比較自私啲，即係會覺得我就係咁樣噶啦，你識我嘅時候我都係咁噶啦，我唔會為咗你而改變。我覺得呢一個都係一個重心嚟嘅，因為呢張係底牌核心，所以我覺得同埋我覺得可能有啲呢一組嘅朋友中意去玩嘅，即係可能係 party animal 嚟嘅咁樣咯。亦都有三角關係，我覺得呢一組嘅朋友係非常之複雜嘅，非常非常複雜，即係總之就係好多好多可能性，唯一共通點就係對方係中意你哋嘅咁樣。好，咁跟住呢，而家我再問啲嘢啦。有部分嘅朋友呢一組係對方有家庭，三角關係，即係有個咁樣嘅情況，因為呢度有張 Ten of Pentacles， 跟住呢度有 family。有咁樣嘅情況。好，咁咧對方會唔會主動去揾你復合？我覺得唔 likely 啦，因為對方實在撐得有啲攰啦。即係我覺得佢撐得有啲攰，即係佢覺得堅持唔到落去啦。有個咁樣嘅感覺喺度。咁跟住其實可能你嘅角度都會覺得一方面其實又唔係話真係好想分手，因為都中意。咁一方面又覺得其實算啦，慢慢療傷，慢慢療愈自己，時間即係總會過去，總會冇事嘅。因為呢度張 Six of Swords 即係都係一個過渡去一個平靜，即係慢慢去療愈，慢慢去平靜翻嘅一種狀態喺度噶啦已經。咁跟住究竟到最後會唔會復合呢？我都係覺得唔 likely 啦，除非你哋可以乜嘢都唔計較，翻去一種純純的愛嘅嗰個感覺，咁就有可能。但係如果唔係，我覺得大家雙方都冇乜安全感嘅時候，跟住或者可能根本就係一段三角關係嘅時候，但對方可能又唔肯放棄家庭，又或者可能你呢一邊唔會放棄家庭，對方都唔會。咁其實我覺得呢個復合，呢一組復合嘅可能性唔係太大。即係我覺得係有一種愛情逝去嘅感覺咯，呢一種即係有一種就係呢個愛已經係一個過去式啦，而家已經慢慢走向平靜啦，有一種咁樣嘅感覺咯。咁就希望你哋可以揾翻自己即係嗰個愛嘅初心啦。即係如果對方真係一個家庭又或者點，我希望你哋可以遇到真真正正值得你哋愛嘅人啦。
好，咁咧呢一個就係俾3號嘅 reading 啦。咁如果想揾我做個人占卜嘅，咁或者學塔羅啦，學習塔羅牌啦，都可以喺我嘅網站嗰度揾我啦。已經有晒所有嘅程序噶啦嗰度。咁呢，同埋呢 YouTube channel 呢一度呢，已經可以加入會員啦。咁你哋可以自己去睇下 description 啊，會可能擺啲詳情咁樣啦，你哋自己可以睇下。好，咁呢就如果覺得我幫到你哋呢，咁就 CLSS 我個 channel 啦。下次再見啦，拜拜。